我今日入住仙台嘅 Vista，咁一入嚟左手邊咧就可以擺衫。另外咧佢就會有一套，因為呢度有大浴場啦，咁有套衫喺度噶啦，已經有個籃啦，有2套衫喺度噶啦，已經。好，另外咧都會有拖鞋嘅，我唔影咁低啦。鞋抽，好啦，咁呢邊係全身鏡，咁我哋都擺到2個大篋嘅，一個28寸，一個26寸篋。咁跟住右手邊就好似一個嗰啲日式嘅1拍2食嗰啲和式嘅房嘅廁所，黑池呢啲字叫做，咁都係自動清洗劈劈嗰啲啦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就有出邊最好啦，我最中意呢啲喺出邊洗手可以分開，唔使堆晒喺廁所位。好，一入嚟就會有2支水噶啦。插蘇位都係傳統嘅日式日本2腳嘅插頭。咁呢度有張凳啦，咁雪櫃基本嘢啦嚇，都係風筒都擺咗喺度。咁水壺啊，哎呀開唔到啦，哎好實。杯喺晒度啦，空氣清新機加濕器都喺晒呢邊。窗口就冇咩景㗎啦，11樓我哋。咁都算安靜嘅，暫時。好，床頭燈都係2腳插頭嘅啫，都係得。好，今次訂呢個係 double room。好，跟住廁所位啦。好，跟住沖涼，呢個唔係廁所，呢個係沖涼，因為廁所同沖涼分開嘅。咁呢個就係傳統嘅日式沖涼房，我最中意，可以喺呢邊沖涼，又呢邊浸浴。咁雖則呢度都有大浴場，問題都不大嘅。咁下低如果人多都可以喺度沖咯，就係咁啦。